咁話說今日就去咗深水埗嗰邊睇下玩具啦。咁主要係想揾今日新出嗰隻陀螺鳳凰啦，同埋 EG New 嗰 set 浮游炮嘅。咁啊，第一站睇咗講玩具先啦，有好大量嘅景品，價錢都幾抵。咦，呢隻月骨出咗啦，咁我應該會入手。都有啲拉打嘢啦，咁 DX 都多款嘅。呢間講玩具最犀利嘅一定係呢個模型角落㗎啦。佢都有呢隻近期好多人討論嘅復刻版戰鬥火鳥啊。跟住過佢哋對面嘅分店特賣場，就見到我嘅目標啦，就係呢隻新嘅陀螺。跟住過埋隔離關東店啦，呢間主要比較多係啲 Hot Wheels 車仔。咁佢都有少量嘅陀螺嘅，我覺得個價錢幾抵啊。例如呢個盤 set 同埋鯊魚呢一 set 都係。最後過埋精品啦，睇下有冇個 set 浮游炮，咁係有嘅，最後一盒。咦 ，Jet SHF 減價咯喎，呢啲 Box Cross 而家30蚊一盒，抵玩啊！